好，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就係 Kingsley，隔籬呢個就係我嘅 friend Sky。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嚟玩呢個 PUBG 呢個新模式蒸汽紀元。咁樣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。驗測心臟，冇隊友啊！冇隊友啊！冇隊友啊！冇隊友。不匹配嚟㗎已經。咁我哋就係玩呢個四排，但係唔匹配隊友啦。因為我覺得阿Sky佢就覺得自己實力非常之 OK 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唔匹配隊友都可以。跳主城。但係事先講明先啦吓，我係第一次玩呢個模式，所以唔係太識玩。咁所以如果我有咩操作好嘅廢啦，唔好鬧得咁慘啊！新賽季我呢個版本都冇乜玩嘅，新賽季2日啫嘛，好似。Sky，你諗住跳邊度啊？跳主島，特別島。特別島，哇！有得變身巨人嘅，咁型嘅。係我成日變身過，但係覺得好哇！貴。立體機動裝置，打唔到人。但進巨嗰啲我唔係太識啊吓，因為我都冇乜睇。但係嗰啲心臟。但係嗰啲係咯，呢啲梗啊我都係識嘅，呢啲 get 我都係識嘅。大家唔好太注意我形象咯，我仲未下載晒啊，所以有少少特別嘅吓。喂，一開始就有列車，飛機喺個列車上面開。Excellent work。主題島有咩特別啊？街執道具咯，執嗰啲立體機動裝置，同埋人多啲。OK， 乾槍嘅好去處。咁點樣變巨人啊？我會有一支好似唔知咩變，有支針嘅，打咗之後就可以變巨人。唔記得叫咩針添咩？係咪都係喺嗰啲地方度執㗎？呀！好，我已經好期待睇下可唔可以變巨人啊！好。跳最大嗰個。呢個城可能有啲咩進具，有啲咩特色但係我就冇乜睇過進具嘅，所以我就唔係太識呢啲啊吓。咁咁少人嘅點解？可能會俾人鬧，冇睇進具啊。好。哇！一落地即刻撞牆，再開。哇！喂笑啊！笑啊！執嘢！可唔可以一落地就執到咩立體機動裝置或者嗰個支針先？哈哈係。Scar L， 哇 Scar L 加散彈。M4喎，Sky M4啊。有啦。咩人喺度打我？等先，呢個中間呢個係咪有啲咩特別嘢執㗎？可以睇，有個 lift 喎。哇，好似有啲咩特別喎。上面有特別，上面我覺得唔好開住，可以等人嚟咯，一手手都等人嚟咯。我開咗咯喎。Awesome。係咪上 lift 㗎？係啊。哇！我會俾人射喎。我俾人射喎，殺咗人喎。我關閉個 lift 先，我唔想死，因為有個火車可以執。我閂咗個 lift 啊！你等陣啊，因為我太驚啦。哇！寶藏喎！哇！
有寶我藏。冇得上嚟啊！我冇得上嚟啊！我有咩上唔到嚟。有咩可以執啊？哇！巨人注射器啊！仲有立體機動裝置啊，bro！立體機動裝置。我哎呀，我最多執一個立體機動裝置咋？我抌喺件褸度得唔？我抌喺部 lift 度得唔得㗎？唔知我未試過，我自己個玩咗。哇！個立體機動裝置好型啊！咁我點走㗎？我想問我點走啊？我執完跟住咧，我點走啊？喂 Sky，我點走啊？落上翻嚟，用翻呢個嚟。揾翻呢個，咁我抌低嗰個立體機動裝置喺度先，然之後我再執一個新嘅。我睇下，我點樣落翻 lift 啊？我冇掣撳㗎喎。我點樣落翻去啊？我唔識玩啊呢個。哦，要跳落去㗎。哦，我識啦，我要跳落嚟㗎。咁我咪可以放定一個喺度咯。我睇下我可唔可以抌一個喺度先。我想講我點樣抌俾你攞啊？等下先，睇下。我想抌俾你啊！你可唔可以上嚟啊？你有冇嘢可以傳送上嚟啊？我轉頭試下先啊。我呢度有刀嘅立體機動裝置啊！呢度係有人。算啦算啦。我想可唔可以跳起空中，然之後抌低個嘢？我依家試下可唔可以空中抌低個劍俾你先？你睇下可唔可以跌落地下？好似跌咗。我跌咗落去啊！喂，你執唔執到啊？邊度？ Help! Help me！有時好似冇掉到落嚟，好似冇完全掉到落嚟。我咪你去咗邊啊？我喺最地下。我可以再飛翻上去噶嘛？我再上去睇下。喂，因為我Awesome. 所以究竟我個立體機動裝置消失咗去邊呢？我上去睇下先。我知啊，喺呢度啊 ，bro。邊度去上去啊？你打咗藥先啊，不如。Help! 你執到啦？
我都有呢個，我都有。你救一救我，我仲特登抌落嚟。可唔可以救一救我？係啊，我有巨人針喎，巨人針有咩用噶？打咗佢之後就可以變巨人嘅，係即刻變定係點啊？即刻變開無限變。咁我係咪唔好打住啊？可以啊，你打咗之後可以任用嘅。係咩？係啊。咁今次就等我嚟變主角啦 ，Sky。嚟。哇！哇！咩嚟噶呢隻？可以變翻人噶喎，真係。哇，好型啊！我幫你搵針啊 ，Sky。喂，型唔型啊？我不嗰下，好型啊！我覺得太帥啦，太帥啦！呢個遊戲嘅性質已經變咗啦。好玩個傳統就係用槍硬幹啦。哇！呢度哇隨地嘅立體機動裝置，但你有冇嗰個裝田嘢嗰個啊？冇啊。我有啊，不過我都係得一條啊，我都淨係上去嗰度攞有。咩汽油嗰個？嗰個係啊係汽油嗰個。你有冇啊？我嗰個我有。哦，嗰個你有幾多條啊2條啊。哇，2條啊！唔係因為嗰個你冇咗嗰個嘅話，你就唔可以再用噶啦，嗰個立體機動裝置。呢個咩嚟噶？我要多一條，我要多一條。我俾個6倍鏡。你俾多一條我得唔得？我 Thank you。上車上車。上。有物資嘅，有物資嘅。唔係嗰邊。定物資嘅空投槍嗰邊。唔係呢邊咩？仲有50秒先開，我哋睇住唔好俾人搶。喂，呢度可以攞嘅。我咁搶，我直接變巨人，我同你講。喺呢個密閉空間，巨人係無敵嘅。同埋呢個區域得我哋2個啫嘛。你怕什麼？嗱，因為呢架車會揸去其他地方。Final call. All passengers should be on board immediately. 就嚟得咯，我睇下咩先，我睇下有冇巨人針可以俾你。冇喎，冇巨人針喎。冇空投槍嘅點解？一個腎上腺素啫喎。我仲有嘅，仲有。仲有一嚿咯，呢嚿咯。呢個咪，呢個冇乜用。邊度？我想打唔打得爆咧？咁我入去等先啊。跳車！點解？我見到有架車。使跳啦！見咩啫？我哋呢架火車係安全嘅，好冇？我想揸前。哇！我跳咗車啊 ！shit！我上返嚟。立體機動裝置係無敵嘅。OK， 上返嚟。哦，呢啲咪巨人樓啦，係咪先？咁樣飛嚟上返嚟。到站會有5個銅幣喎。落車啦！得啦。睇有咩執先。真係唔講都唔記得我哋拍緊片啊 ，bro 你上車只可以用翻立體機動裝置上。快啲啊！仲有20幾秒啫。Final call.
好似有個人喺 should 度， be on board immediately. 呢個咪人嚟㗎？唔係喎，嗰個係買嘢㗎喎，但係開車咯喎。唔好理啦，去咗先啦。哦，可以買嗰個。喂，你走咗啦？啊，你未上車啊？我冇上到車。唔緊要啦，落車落車落車。唔使，我用立體機動裝置翻嚟。我啊架車走嘅，我落咗車啦。你咪跟佢走咯，都就嚟到站啦。我哋去 P 城攞車。但得我一個有對人針咗，換個氣缸先。可能 P 成架車早俾人攞咗啦。人啊！斬車，我都斬車。等先，唔好打佢住，用啲斬車。試下工具先。冇傷害嘅。喂，冇傷害嘅喂。大人時代變咗啦！大人時代變咗啦！專登食咁多新血咁冇傷害嘅。人機嚟嗰啲。大人時代變咗啦。其實我係咪應該直接轉巨人，直接揼爆佢咧 ？Cash toy tie 直接。可以試下喎。全揾第三人稱先。得，我依家落嚟。Go！一個係都要打個關鬥先嘅。勁啲啦。其實你知我依家乜都唔驚噶，我遇到咩事我直接變巨人咯。點解？但我之前其實睇其他啲出賣巨人決賽圈冇得用巨人。決賽圈冇得用？係啊，好似出到第幾圈就冇得用巨人。嚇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巨人都冇用過。我好似聽到。我攞把槍出嚟先喺邊度？上，我落車。嚟，俾個空位我。喺邊度啊？喺屋入面啊嗱，佢有石油管啊，石油管好有用，可以係咁飛。我而家已經唔理係用咩槍啦，因為基本上我有個立體機動裝置就 OK 嘅啦，同埋我有得變巨人。呢次有架跑車。你有冇下載皮膚㗎？應該有啩？見唔見到啊？咁冇啦。Sorry 啊，我未下載晒啊，各位觀眾。但呢度阿佳其實係用咗呢個跑車嘅，即係超型嘅造型。
但係我呢個視角嘅睇唔到。基本上呢鋪其實都係電腦嚟嘅啫。P 城應該會好多人。人 P 城有個人喺呢度。收咗。執下嘢先。我每次都會轉個圈，真係好煩。慢好多咯。Marked a location. 飲罐可樂先。你小心啲鐵路軌啊！咁就個高閘，用唔用高閘好咧？我唔用7.62。我用啦。其實我都未完全掌握到佢嗰個立體機動裝置嗰個玩法。OK。啲人哋嗰啲可以咁型，但係我呢啲我真係好想變巨人嘅啫。得，直接變巨人，玩唔起直接變巨人。咁個遊戲介紹先，個巨人真係點樣玩？15意外，唔得上好多。同埋咩啊？滾！翻電腦玩，我電腦3級甲咯，好似做腳步聲嘅喎啱啱。死咗啦！我啱車死咗佢。咁型咩？我啱撞死咗佢。繼續行。呢一鋪打得都幾順利下。哇！頭30。呢鋪基本上都係電腦局咯。人就應該都有幾個㗎啦，咁多人玩，但係呢鋪似電腦局多啲，唔知點解。新人全部喺巨人島死晒，佢哋俾殺咗又翻嚟，然之後地鐵都死埋。哦，因為模式係有得復㗎嘛。哇！復一次啦。我翻嚟啦。嗰邊係咩㗎？好似有人啊。係啊，佢就嚟死嘅，係一條死屍嚟嘅。
去邊度？去邊度？同我出嚟！俾我殺！俾我殺！仲有一個，仲有一個，喺度，打佢！都打唔到嘅，我打到！我用技能打到，Marked a 打 location. 到！點解我變咗第一人稱嘅？變身巨人之力要失效，有冇搞錯？定喺邊啊？唔好入去，嗰個圈內嚟㗎。我哋喺度賭，我哋喺度塞住佢。我換一下氣缸。入飛先。我換一下氣缸。見到？你下冇槍，殺咗。我補一下血。立體機動裝置其實真係淨係對巨人有傷害。你就係陰我嘅佢。過嚟，飛過嚟，嗰度。 Watch out! 嗰度。邊度啊？嗰度我抹咗點。邊度嗰度啊？救人啊！係啊，烽煙救過嚟救啦！過嚟救咗我先啦！佢下面試呢度，下面試 Watch 呢 out! 度。你烽煙啦，佢哋爬出嚟啊！ Watch out! 喺 Watch 度 out! 救啊！好啊！我冇子彈啊，啱啱放下打。介意咗添 ，shit， 唔緊要，我相信你實力。樹後面。最好燃燒彈㗎啦！你出嚟爆頭啊，冇計啊！第3名啊！好，咁啊，今集嘅上半 part 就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記得撳訂閱、撳 like 同埋撳鐘仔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